今日唔好意思啊，由於咧就真係不勝酒力啦，就遲咗嚟參加我哋今次嘅法會嘅，咁我內心受到咗深深嘅譴責啦。我對於呢次嘅事情咧，我有萬分嘅抱歉。希望咧以後嘅法會咧，我都可以準時。我決定以後日行一善嚟，同埋今年要帶2把支槍嚟做翻好我自己。东正啊，應有天主。Meanwhile，我想講咧就係話，因為佢係你個女，佢喺呢片土地度長大，祝福佢。我哋講白頭人送黑頭人啦，其實仔女係出世將啲嘢還翻俾你嘅，佢還晒啦，佢就走啦。人都係咁噶。我話我業力好大，你咁多人揾我，我要還翻啲嘢俾大家。最大業力係我，所以你女女係好噶，你相信啦。你睇嘅世界同人哋睇嘅世界都唔一樣，你自己睇唔到個世界啊嘛。放心，你要開心。你越開心，佢越開心。佢個軀殼啊，冇辦法支撐佢呢個靈魂啊。佢將啲嘢還晒，佢走啦。個靈魂再去，一定係去到一個更加好嘅軀殼度再玩過嘅就。係咪睇得好唔過癮呢？想睇埋我哋更加多精彩嘅內容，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